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林小姐 Yoko 啦。今日咧帶大家睇下2萬單價可以買珠海版嘅維多利亞港景觀，就係前邊呢個啦。佢對面咧係橫琴國際金融島。前邊呢條水道咧，佢係馬騮洲水道，直接接駁到出邊大海嘅。咁咧，我哋呢個點解叫做珠海版嘅維多利亞港咧？首先佢對面係橫琴國際金融島啦。咁呢度下邊咧係珠海情侶路嘅一個濕地公園、人才公園，對面係橫琴嗰邊嘅10里花海長廊，環境係非常之舒適嘅嚇。咁我哋而家睇緊呢個樓盤咧，佢係上市公司萬科物業打造嘅。而家呢個單位佢係99個方，可以做到4房2個洗手間。大家睇睇，空間用盡嘅，非常之靚。成個廳咧，佢係個非常之開用嘅，有做咗2個採光點啦。咁咧，我哋睇睇出邊入到嚟嘅話咧，佢係廚房同埋一個公共洗手間。2萬蚊嘅單價買橫琴1河之隔嘅樓盤，而且仲要送埋精裝修俾你。99方做4房，一步到位，而且咧佢係基本冇暗房嘅。佢係橫廳設計㗎嚇，冇嗰啲浪費嗰啲走廊嘅空間。咁呢個房間咧，佢係贈送咗1半面積嘅部件係露台。再睇睇主人房呢邊，主人房係大套間嘅，一樣係南向有採光。晚黑喺呢度望出去都係成個金融島嘅一個景觀，萬家燈火都可以睇到。買樓就睇地段啊嘛，咁靚仔嘅一個地段做到2萬蚊嘅單價喺珠海呢邊，而且佢係更保實行片區嘅。咁咧5分鐘就可以去到珠海嘅華發商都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過嚟睇睇現場，佢係現樓即係即買即出證嘅。我係林小姐 Yoko，得閒再同我預約睇樓啦。